上次同你哋講想影返最愛嗰個風圖，呢個 idea 我都諗咗好多年。不過點樣做呢？我覺得個 timing 係啱啱好。嗰陣時我爹哋抱住我影最愛嗰個風圖，佢39歲，我1歲。今年我39歲，我 baby 都係1歲。Maybe I'm getting a little sentimental, but I've been thinking a lot about the past. 入咗行13年，都發覺自己好幸福，遇到好多好好嘅機會，拍電影、電視劇、廣告。不過而家，我終於揾到一個音樂嘅 project，自己好想做。喺呢個 life 係有一啲屬於自己嘅功課。我覺得呢一個 album 係我人生要完成嘅功課。我要傳承呢一個 album 嘅風圖，俾自己一個機會去講返自己嘅